我哋可以一齊唱埋一鋪派㗎。跟住就係29歲生日快樂！跟住之後無人知又會寫啲咩圖案出嚟咧？就係一個 Apple Pie 啦！哇！呢個唔講唔知喎。啲料可能未夠多蘋果。我本身以為係咪著屎有屎？唔好意思。我食完個蘋果批之後就製造出嚟，係啦，製造出嚟。同一樣嘢。當然啦，我哋每一位都係Eden嘅 Apple Pie 之餘，就係我哋都希望Eden多啲你自己嘅作品，多啲歌，因為呢個係音符啊。係啊，多啲作品。頭先都講啦，希望嚟緊呢一年更加多你嘅 solo 歌。哦，呢個咪生日蛋糕嚟嘅？唔係，呢個係 Lover， 但係個星球。哇，勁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你嘅 Lover。跟住會係乜嘢咧？呢個你會睇得到好清楚㗎啦，亦都係我哋每位爵士大大聲聲同Eden講 We love you。不管命裏風吹日曬，我都來陪伴這可愛派。去到最後，當然啦，今日係我哋嘅生日會，頭先你都講咗係有一個